呢只係第5種番茄啦，呢啲係意大利嘅番茄，啲種子喺花墟度買嘅。佢啊生得最靚㗎啦，啲番茄係咁嘅樣嘅，好似好靚咁啊！不過一隻都未食過，都唔知好唔好味。但係撳落去咧，細細力撳落去，好似好泡，好似坡坡都有隻番茄。呢一種咧，佢生嘅枝徑咧係好快，如果好快咁樣突晒出嚟，我又要搞一輪咯。哇！呢一抽勁！死啦！咁快生到咁多啦，咁好快生到上頂啦。好在依家咧冇咩好大風啫，咁我就麻煩啦真係。但係有度唔好啦，其實啲番茄，其他番茄都係咁樣噶啦，佢會捲葉。我所知有幾個可能性嘅，一係個泥裡面就係有菌啦，咁個棵嘢跟住會慢慢會死噶啦。咁暫時好似又唔係咁嘅情況。又或者俾啲蟲咬啦，吸佢嘅汁液，令到呢度佢嗰啲佢冇晒營養供應俾佢。我都唔知邊一樣，有啲當然係遇到嗰個極端氫氣啦，即係叫做 stress， 佢就會變，或者有啲會咁嘅情況。咁佢過咗嗰個 stress 咧，佢就會好翻啲嘅。唉，我都唔知邊一樣係，但係佢暫時又冇咩喎。淨係有啲葉咧開始捲，見到呢啲好驚啊！因為佢一死啊，哇！我呢度全部死晒啊，真係死啊，真係慘！種咗幾個月㗎啦呢度，我一粒都未食過，我再講一次，我一粒都未食過。如果佢死晒啦，我真係多謝佢啦，真係。不過好在佢啲番茄嗰個樣真係幾靚仔，有啲人話佢醜樣，我又覺得佢幾得意啊！呢個你咁暴露出嚟咧，其實好驚啲雀仔。呢度啲雀仔好勁啊！如果呢扎生嘅番茄個個都有得食啊，哇！咁啊正〜